即係玩呢啲遊戲就玩得好，即係玩得感覺好啲，冇嘢玩嘅啲咁嘅。冇嘢玩，即係唔知道自己個戲點樣去游出嚟，咁就所以咧，擺隻手出嚟就會係好少少啦。咁擺隻手出嚟咧，就變成一個架啦。呢個架咧就唔好理佢咩混元裝啊、養生裝啊、乾坤裝啊、大陰大陽裝啊，乜嘢裝都好啦。我唔中意命名嘅，所以你嗰個有冇邏輯，有冇心理嘅效果，有冇嗰個效應咧，就先係最重要。我話擺出嚟咧有個好嘅好處，就因為你知道自己嘅內點樣去鼓動你自己嘅鼓盪，你自己嘅託揚，跟住你自己係會知道嘅，你擺出嚟會知道。好啦，咁你自己擺啲呢個架出嚟咧，擺高啲定擺低啲，擺橫啲定擺直啲，你自己舒服為原則。你唔舒服，你練咩氣都冇用。你等於打坐咁樣，人哋話雙盤橋好喎，兩隻腳掌向天啊！乜乜大師都係咁樣，咁你又翹咯，你又翹兩隻腳上天，成一個鐘頭都係喺度好似拗柴腳咁樣。你幾時會練到氣咧？你永遠都練唔到氣，因為你成個鐘頭都係拗柴腳，你成個意識都俾個拗柴腳搞住你，你點練氣咧？你永遠都練唔到氣，你何必咁咧？可能單盤橋咯，某某大師話左搭右咧就叫做先天啊，右搭左叫做後天啊。你先乜天後咩天咧？而家你都搞唔掂，你後天都搞唔掂，先天又搞唔掂。你呢啲咁即係你基礎嘅嘢都搞唔掂，你先咩天後咩天咧？唔好理佢。總之你舒服，你先至搞到個氣。你搞個氣就係你個目的，唔係呢個坐姿叫目的。你做坐姿搞掂咗，你都做唔到。你個坐姿搞唔掂，你坐姿搞掂咗，你唔通會成仙咩？成佛咩？唔得就唔得啦！你拗柴腳點會成仙成佛？冇可能嘅事係咪？咁好啦，咁站樁係要練氣，有好多人嘅咁高，有啲人咁低，有前後腳，有啲又開馬咁樣，都係可以練氣嘅。因為你自己舒服都得嘅。你總之你舒服，你唔舒服你點企都冇用。你話博士我咁樣好舒服，你咪翻去咁樣企咯。你可以嘅，你咁樣，總之你個目的搞得到，你目的就係練氣，你覺得你咁樣練，我好舒服啊，係啊冇問題啊，你好啊冇問題啦。咁我中意咁樣企一個鐘頭，你中意咁樣企一個鐘頭，咁你舒服先得啊，咁有啲人得噶嘛嚇，咁咪得就得啦。咁你所以咧站樁係冇話邊一個係最即係必然嘅，嗰個必然咧其實就係相對性，相對於你自己嘅。咁你認為咁舒服咪咁舒服咯？咁啊站樁你站得咁上下3年之後，人哋唔揾啊黃飛鴻拍片揾你拍，你馬步揾啊嘛。咁所以咧以舒服為原則，練氣為原則，你練到嗰個氣咧，無論養生嘅氣或者技擊嘅氣都好，都係好嘅。其實技擊氣咧，技擊除咗練氣之外咧，點解佢個樁會提高？技擊樁通常係提高隻手，因為佢要保護自己啊嘛，即係你要搏擊啊嘛，你要搏擊，所以你要提高隻手。所以你練氣之餘，你啲咁嘅肌肉層嗰個肌力咧，你要運用係技擊。所以你咁低，你都用唔到呢個肌力，你要提呢個肌力咧，呢個咁嘅肌力咧，你係要練嘅。所以佢係方便埋練搏擊，所以個樁係高手，就唔係低手。你如果唔係玩呢樣嘢，你咪低手，唔係好攰。呢樣練好攰，斜方肌群啊好攰。跟住你要向前演一演咁嘅時候，你要練埋個背腹肌啊，又要凹肚啊咁樣。咁喺度玩呢啲樁。咁呢個係打嘅原則，咁啊方便埋打咁解。咁你如果乜嘢都唔使打嘅，咁你淨係練個內氣，內氣可以打。呢個唔係玩內氣，呢個係玩肌群，係唔同兩個概念。你唔好以為呢個咁嘅叫做練埋內氣，呢個係練肌群，即係你練肌肉。你打嘅時候係咁樣打，要提上嚟咁樣保護埋你個下巴，唔好俾人一錘打爆你個下巴。咁解，所以你要夾一夾咁樣，唔夾嘅時候咧，中國式打法唔夾咁樣就提手你起碼你
你上邊嘅手唔會俾人揼落嚟咁鬼遠，係咪？所以佢就咁樣拎起隻手。呢個裝法，高手嘅裝法係練肌群，而唔係練內氣。內氣你就咁都可以練到內氣，內氣可以打。好啦，咁呢個站姿，你決定咗你嗰條直線咧，其實你站樁你可以咁企。如果你手攰，你就係咁隨手企。隨手企咧就好處你三點計埋下低嗰點咧，就一條直線添，4點添，一條直線啊係好少。不過咧，你站樁嘅時候咧，我係鼓勵你玩嘢，即係玩一啲動作，玩一啲遊戲，就鼓盪嘅遊戲、托藥嘅遊戲。咁你就唔會嘥時間，即係你自己會做一啲內在嘅功夫，咁就會係俾你唔喐，乜嘢都冇，咁就會好啲。另一個問題咧，站樁嘅時候咧，究竟係即係話做嘢啦，做一啲嘢啦，咁跟住我會講你做啲乜嘢，你會出汗嘅喎，即唔係話唔出汗嘅喎，你係會出汗嘅喎，即係等於一個我認為好愚蠢嘅問題，就係打太極拳會唔會出汗，應唔應該出汗，一個咁愚蠢嘅問題。你哋點答？打太極拳嘅唔使出汗嘅，唔出汗先係高手。或者有啲人咧打太極拳一定要出汗嘅，出汗先至係高手。咁啊將啲高手嘅概念擺咗落出唔出汗呢樣嘢嘅，因為高手唔一定出汗噶嘛，係咪？即係你打得到人，你練嗰個太極拳呢個咁嘅套路唔一定出汗嘅。你出汗又唔一定高手嘅喎，你打到身水身汗你都唔識打嘅，我得企喺度我任得你打，你都打唔到我。咁又唔得喎，不過你日日都喺度打到出汗喎，咁啊唔係呢個咁嘅邏輯關係，而係咧你個氣個 energy level 練幾高，你自己去決定。因為我而家先嚟跟阿袁博士聽呢個講座，翻去執啲嘢翻去自己去練下。我病咗10年8年都係咁樣，佢就嚟到更年期啦，咁死啦！即係咁樣嘅狀態嚟咯，揾我咧，咁你梗係慢慢練啦，慢慢練，咁你唔好練。一下子就練到佢出汗啦，咁樣嚟練啦，先係要下啲手腳咁樣。咩叫做衝黃之氣？咩叫陰溫之氣？咩叫恍惚啊？咩叫入定啊？咩叫柔啊？呢啲咁嘅你掌握咗，咁跟住你先至你強化你自己嗰個同一套動作，不過你強化你嘅內在嘅嗰個摩打，咁解。如果你強化咗你個內在嘅摩打嘅時候咧，你本來咧你陰陽平衡㗎，不過咧就一吹就冧㗎啦。有一個阿路人教咧就咁高嘅，佢都係陰陽平衡嘅，不過強壯過你。佢個陰嘅數據又多過你，陽數據又多過你。咁個陰陽都係一個陽 X 㗎 ，X 同 X 咁多嘅。不過你咧就唔係，你係呢個水平。咁你